Hello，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。我同好多香港人一樣咧，都好中意食靚魚生同埋買平水果嘅，所以基本上每一次我去到日本唔同嘅魚市場咧，都會聽到好多好親切嘅廣東話嘅。但今次嚟到福岡咧，我特登揀咗一個冷門少少，係被譽為博多人廚房嘅柳橋聯合市場啦。我嚟呢度咧，除咗佢嘅海鮮係又平又靚。重點係我唔使晨早流流凌晨起身去排隊食魚生啊！我已經 book 咗幾間必試嘅鋪頭㗎啦，佢哋咧都係9點半咧或者10點咧先至開門嘅，所以咧今日我就可以好悠閒咁瞓晏啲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如果你都想跟我一齊發掘呢一個隱世魚市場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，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！我哋而家咧要 call Uber Taxi 去呢一個柳橋聯合市場。你睇下我個頭吹到已經癲佬咁樣啦，因為今日真係超橫風橫雨啦。本身咧我係諗住咧喺我哋酒店咧搭翻去博多站，再轉嗰個七會線咧，其實2個站就會去到柳橋聯合市場附近嘅一個站嘅。咁但係今日實在太大風太大雨啦，所以我哋就費事行咁遠，我哋而家就搭的士去到目的地先。而家今次咧，其實我哋第一次喺日本試下 call Uber 嘅，因為咧其實日本係冇即係私家車嘅 Uber 嘅，佢全部 Uber 咧都係 taxi 嚟嘅。咁所以咧其實，但係咧我哋過去呢個市場由酒店過去咧，都係1070幾 yen 左右咋，所以其實都好抵啊，即係50零蚊咯，可以話係平過我哋搭鐵添喎，即係我哋4個人加埋嘅話。係啦，咁如果你1個人嘅話，就當然係搭鐵會平啲啦。咁但係我哋4個人嘅話，其實搭的士係最抵咯。其實咧，柳橋聯合市場咧，全長咧係120米嘅啫。咁呢度咧總共有70幾間鋪左右啦，所以咧大家就唔好 expect 咧，好似大阪、黑門市場啊，或者東京嘅市場咁樣咧，好多可以慢慢行啦。咁反而我覺得呢一度嘅市場咧係短而精嘅，所以我覺得反而全部嘢都好集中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大家記得咧，星期日咧多數咧都唔會開㗎啦。所以如果你係星期日嘅話，就千祈唔好嚟啦。咁但係1至6咧呢度都係正常開放嘅。咁其實市場嘅鋪頭就大約開朝頭早8點啦，去到晏晝2、3點嘅時間。咁但係咧呢一度嘅2間魚生飯嘅檔嘅鋪頭咧，咁就係9點半至10點開始咧，咁就係開到去晚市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呢度嘅營業時間啦。第一站咧就係嚟食超爆人氣嘅食堂光啦。咁呢一間咧，我哋嚟到嘅時候要即刻喺嗰個門口佢有個牌啦，我哋登記咗個名先嘅。聽講咧，之前要嚟排隊食嘅話咧，起碼要排40分鐘至2個鐘頭嘅。但可能今日實在太橫風橫雨啦，條隊好短啊！我已經見到目測第4張台就已經係我哋啦。而家好期待食第一餐早餐，就係食魚生飯咧。喺排緊隊嘅時候，有呢一個暖花神社開運嘅一個箱仔，咁應該係投100 yen 入去咧就可以抽一個籤㗎啦，係咪要？咁樣，噔噔噔噔，大吉！排隊排到一半咧，就店員出嚟俾 menu 我哋點餐，點完之後咧，等多陣佢哋就安排咗我哋上2樓。原本咧，我以為到我哋有得食㗎啦，點知呢一陣咧只係等候區，可能餐廳咧都想我哋等得舒服啲。計埋出面排隊時間咧 ，total 等咗1個鐘咧，就得落翻去1樓開餐啦。我哋今日咧嗌咗3個 set 啦，同埋單點咗1蛋嘅海膽嘅，試咗個拖羅當先，梗係試佢最肥嗰位先啦。佢拖羅真係好腍，覺得係有啲似上次喺大阪木津市場嗰個拖羅當咧，佢都係入口即溶，佢都做到呢一個感覺嘅。佢個飯咧就會配咗啲紫菜，係啊，再配嘅米啊，就唔係壽司米，係暖身啲嘅、熱啲嘅，唔係凍嘅壽司米嚟嘅。試下個中拖羅先，其實中拖羅都唔差喎，中拖羅都唔會比起大拖輸蝕喎，其實佢中拖羅都好腍，好好食喎。試埋個赤身先，不過都好驚食赤身嘅，喺香港一定唔會食嘅，因為一定係好韌啦，同埋好腥。個赤身都好腍喎，一啲筋都冇啦，一啲都唔韌啦，好好食。總之佢其實成個拖羅當都超好食，每一份都。
一定要嗌，同埋佢呢個係3500 yen，佢有個再貴啲嘅，但我哋就冇嗌到，我哋就嗌咗呢一個檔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你食拖羅嘅話，就呢一個已經好抵咯。好滑，係咪啊？好正。都係有分別嘅，但係拖羅始終都係入口即溶嘅。最靚嗰隻就溶喺口裏邊啦。食埋個海膽先，咁呢個海膽咧，其實係我哋今日嗌最貴嘅單品嚟嘅，咁佢要6500 yen 一板海膽啦。咁上到嚟咧，其實佢有啲得意，因為我自己又唔係好識睇海膽啦，佢係有啲就鮮橙色啦，有一啲就會深色啲啦，有啲就淡黃色嘅。因為我都好驚生嘅，但係咧，我暫時我喺日本食嘅海膽咧係未出錯過嘅。攞塊紫菜就咁包一粒海膽試下先，都好甜喎個海膽。我啱啱試嗰個咧係偏橙嘅，我而家試一個深色嘅，睇下會唔會好腥先。深色都好甜喎，呢個食開海膽嘅專員。有啲落防腐劑落得好勁㗎。係咩？係啊，你即係反而一版唔同食，你覺得好啲？係，同埋紅極上都係自然啲嘅。OK， 好甜喎，每一個色都好甜喎。繼續食先。呢一餐真係好抵食啊！我哋4個人咧食咗港幣680蚊就真係好抵啦，仲要咁靚嘅魚生喎。如果要俾分嘅話咧，我會俾4.5粒星，因為咧其實成間鋪頭咧係家庭式經營啦。咁你見到有佢兩個好細個嘅女又會出嚟幫手啦，好得意、好溫馨嘅感覺啦。咁因為咧其實我哋見到咧其實得一個師傅做㗎咋，所以咧要等比較耐嘅時間，等咗1個鐘，但我都覺得係值得嘅，因為啲魚生又靚啦，成個氣氛又好好啦。咁我覺得如果大家離開福岡嘅話咧，真係可以抽時間過嚟食呢一間食堂光嘅，我覺得好抵食。呢一間咧係好出名嘅和果子店啦，我見到咧佢又有我最中意食嘅甜品梅大福啦，咁呢一粒咧就係360 yen 嘅，咁就平過超市嗰間好多啦，但係咧我都決定嚟試下。好食，你試下幾好？呢啲係捱嗰啲咯 ，OK 啊。但係嗰個餡多得滯啊，嗰個糯米多啲好啲。咩人哋餡多先係靚噶嘛？我中意嗰個糯米多啲啊嘛。啱啱咧，媽咪，因為咧媽咪好中意食呢個日式嘅綠色嗰啲草餅，咁就係用艾葉啊嗰啲去做嗰啲日式傳統草餅，咁所以咧就買咗一個。因為媽咪咧成個 trip 就不停講話，我要買呢啲草餅去買翻去俾爸爸食嘅。咁咧我自己就中意食梅大福多啲嘅。因為啱啱大佬聽到媽咪係話呢個餡好多。個皮好薄啦，咁人哋呢啲皮薄餡靚先至係重點，就佢話如果個糯米多啲就好。咁我而家試呢一個係梅大福，佢呢個咧佢裏面咧都係用白豆蓉嘅，佢就唔同出面咧係用紅豆蓉嘅。咁我自己就中意白豆蓉多啲，因為佢係冇咁甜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個士多啤梨咬完之後咧，嗰啲汁喺個裏面啷下，好 juicy 啦。同埋咧，我真係中意佢唔係包好厚嘅紅豆蓉，其實有陣時會搶咗士多啤梨個味。360 yen 嚟講唔算貴嘅，即係10零20蚊咯。OK。啱啱咧，我哋就經過見到呢一間咧專賣明太子嘅鋪頭啦。但係呢一度咧，因為我哋仲有2-3日先至翻香港，所以咧就買唔到急凍嘅明太子啦。但係咧，佢呢個有明太子嘅零食啦，所以咧我哋就試完之後咧即刻買咗8包嘅，因為我啱啱試過真係好好食啦！大家睇下，我自己係更中意食咧日式嗰啲脆脆嘅，加埋裡面咧係有少少明太子香味嘅芝士醬啦，係超好食。同埋咧買2包就係1200 yen 咯，因為其實好抵咯，因為600 yen 一包，即係30蚊左右咯，好好食啊！大家嚟嘅經過嘅話咧，一定要試呢一個。
呢間咧就係咧柳橋聯合市場好出名嘅炸魚餅啦。咁咧好多人會嚟特登買酒啦、外賣啦，或者即場食都得嘅。咁我本身見到點解會咁出名咧？因為咧佢攤喺度個樣咧，好似已經擎晒油啦，係凍冰冰嘅感覺啦。我望到就唔係特別想試嘅。咁但係咧個老闆娘就可以翻炸，再幫我哋 cut 埋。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一個炸竹輪啦，咁呢個咁大碌嘅炸竹輪呢，其實只係280 yen 啫，咁就都係10零蚊港紙啦。咁呢個即刻新鮮再翻炸嘅竹輪究竟好唔好食呢？好彈牙喎，佢出面個皮呢係炸到燶燶地咧，所以我覺得佢比起香港嘅白魚蛋個味又好唔一樣喎。但係佢都係好彈牙嘅，同香港嘅白魚蛋一樣，好香好好食喎。同埋咧，可能咧竹輪我以前比較多係喺烏冬啊或者拉麵裏面食咧，唔係呢一種炸起嘅感覺咯，好香口啊呢一個。但經我見到都可以幫襯下老闆啦。啱啱明太子餅嗰度呢，嗰條後巷轉入嚟呢，其實有一間好隱蔽嘅鋪頭嘅。啱啱見到好多人排隊啦，其實就係章魚燒研究所啦。呢個老闆呢已經研究咗章魚燒呢25年㗎啦。咁佢啱啱呢喺今年嘅3月1號呢，先至喺柳橋聯合市場呢一度呢開咗一間鋪頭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見到啱啱呢勁多人排隊啦，但係佢一 batch 咁樣整好嗰啲章魚燒啦，但係而家又要再重新排過啦，因為啱啱嗰堆人呢已經賣完走晒啦。咁而家我哋要重新等過呢一批新嘅章魚燒啦。因為我哋啱啱食完魚生飯啦，所以咧就決定買4個算啦。咁4個咧就係300 yen 嘅啫，咁所以就期待下啦。我哋嗌咗原味，即係最 signature 有沙律醬啊，有章魚燒醬嗰個味道啦。咁咧呢一間章魚燒研究所嘅章魚燒咧，佢個體積咧其實係比起大阪食嗰啲咧係細粒啲嘅，但係咧啱啱真係好多本地人去排隊，所以咧都好期待。但係咧我見到咧佢拎上嚟嘅時候咧，好似有少少燶燶地喎，我哋呢一批，但可能脆口啲咧。哇，好熱啊，好好食！佢個皮係脆卜卜啦，但係裡面係哇爆晒出嚟啊，爆漿啊！你睇下啲煙，每一粒咧裡面都真係有幾大粒章魚嘅，雖然佢個體積比較細，好食。咁咧，其實成個柳橋聯合市場咧有2間好出名嘅魚食魚生飯啦。咁就係頭先一間咧就係我哋啱啱食嘅食堂光啦。咁嗰間咧就係偏家庭式啦，就主要係食魚生刺身為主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嚟到呢間第2間咧就叫做 F Concept。大家咧聽到個名都知道，喂，點解嚟到魚市場有間個名咁潮叫 F Concept 嘅咧？咁呢度個環境氛圍咧係似一間巴多啲嘅，有啲工業風嘅。咁同啱啱嗰間食堂光就係2個完全唔同嘅風格嚟嘅。咁為咗我哋一次過可以對比晒2間嘅分別咧，我哋梗係食完啱啱嗰間行咗個圈咧，再嚟食第2間。咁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啱啱睇完呢度嘅 menu 咧，呢度咧就係比較多啲咧小食啊、炸物啊，同埋重點係咧呢度咧係竟然唔使排隊啊呢一間。咁其實如果我哋試咗呢間好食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唔使等咁耐咧，過嚟直接食呢一間 F Concept 啦。我哋嗌嘅第1個 set 到咗啦，為咗咧做同啱啱嗰個咧做一個好公平嘅比較咧，我哋就嗌翻1版海膽，睇下邊度靚啲、新鮮啲啦。咁但係咧佢冇得就單嗌1版嘅，我哋咧就嗌咗呢一個嘅海膽 set， 海膽 set 係啦。咁佢個 set 咧就係會有1版海膽，然之後咧佢係配咗呢個三文魚子啦，然之後咧就會有紫菜、有飯、有湯嘅，咁就成個定食啦。咁我哋試咗個原味嘅海膽，新唔新鮮先？咁但係咧見到咧，其實佢海膽嘅色水咧都好靚啦，但係咧佢就同啱啱咧個版好唔同嘅，因為呢啲版咧就係個色澤咧係好平均嘅，但啱啱嗰個咧就會有好多深淺色唔一樣咯。如果齋比較海膽嘅話咧，啱啱嗰一間反而仲個味道會再甜少少，兩邊咧都冇腥味嘅，但係咧啱啱嗰隻海膽係會濃好多咯，嗰個味道會出色好多喎，唔係喎，
試下又好好味。我而家咧就將嗰個三文魚子撈埋嗰個海膽，加少少豉油一齊食。果然撈飯先至係王道啊！撈飯好好食啊，佢又唔會有三文魚子勁鹹嗰個味，但係撈埋一齊就剛剛好。我試下佢呢個生蠔，因為咧我係唔食生蠔嘅，所以咧食評就要由珍姨提供啦。唔腥啊！唔食，好唔好食啊？但係好食，我中意食生蠔又覺得好食，爽咯。 5分滿分4分。 4分。珍姨嘅話，平時有人講嘢咁大聲。4分。我哋啱啱個食堂光咧都有食炸蠔啦，咁呢一個咧，佢個蠔望落去咧係大隻過啱啱嗰間嘅，同埋咧佢好似再鬆啲個感覺，因為啱啱嗰隻蠔咧，我諗嗰間個蠔嘅 size， 我諗係呢一隻嘅一半左右啦。勁爆好食啊！佢呢隻吉野炸蠔係好食過啱啱嗰間，都幾多倍，因為啱啱嗰間嘅吉野炸蠔我已經覺得好好食㗎啦，但係呢一間嘅蠔係再大隻啲，再嗰個肉係再爆緊啲咯。我唔識形容啊，因為佢個皮又好鬆啦，但係咧一啲都唔厚嘅，係好薄一層嘅咋。但係佢個蠔係超 juicy 嘅又係。我覺得咧，大家咧就算唔係入嚟食魚生，都可以入嚟食佢嘅炸物。我覺得絕對一試佢嘅炸蠔。佢嘅炸蠔係380 yen 一隻嘅，好好食啊！我哋啱啱咧，而家嚟到呢一間茶葉鋪啦，跟住咧佢有，我係想買白女茶嘅，咁然之後咧佢有幾個級別啦，咁然之後咧啱啱就入咗去咧，伯伯就俾我哋逐罐去聞下，咁就佢冇沖俾我哋試嘅，咁係聞咧都已經聞到好香嘅茶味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揀最高級嗰隻咧，咁就係1620 yen，咁我決定買一包試下咯，因為我又想買少少魚米茶試下。係啦，咁就可以2隻唔同嘅茶翻屋企飲啦。好啦，咁咧其實喺啱啱大門口啦，市場嘅大門口買茶葉嘅對面咧，就有呢間田中野菜店咧，咁就係我哋啱啱經過晒成條巷咧，唯一一間真係賣新鮮水果嘅鋪頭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見到有呢一 pack 好得意嘅白色士多啤梨啦，咁就係佐賀縣嘅。因為見到佢寫住天使之乜乜乜乜咁樣啦，因為佢好大粒。咁然之後咧，我阿姨咧就見到呢一個喺係島啊定 C 島啊嘅士多啤梨啦。咁我阿姨就話：呢 pack 都靚喎，咁所以我就買埋一齊試啦。咁呢一 pack 白色嘅士多啤梨6粒咧就係2000 yen，咁而呢一 pack 咧就係1000 yen 嘅。而家即場試下好唔好食先。試下呢個白色先，好咧，佢係一個心形咁樣㗎。超香士多啤梨味啦，白裏透紅嘅感覺，好腍喎，但係佢未去到話好甜嘅，佢係好清甜、淡淡地嘅士多啤梨香咯，但聞落去真係好香好好味。而家準備搭翻車出去天神行街啦。咁總括嚟講呢，我係好推薦咧大家嚟呢一個柳橋聯合市場嘅。因為咧，點解我當初揀呢一度咧？因為其實塘戶市場咧就好多人講，但係咧佢比較偏遠啊，我哋行程好緊密啦，所以就冇去到塘戶市場啦。咁另外嗰個中央魚市場咧，佢又淨係1個月得1日咧係開放俾街外人入去參觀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又冇揀嗰個市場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淨係行程好似我咁緊迫嘅，想食靚嘅魚生飯啦，買下特色小食啊，咁都可以過嚟花2至3個鐘頭嘅。咁我哋啱啱11點落車，其實而家食晒2間魚生飯，然之後中間慢慢行街等嘢，咁就大約用咗3個鐘頭左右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可以過嚟行逛下嘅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淨係嚟想食魚生嘅話咧，可以淨係 focus 食一間食堂光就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唔需要真係好似我今次咁咧，為咗去試探晒2間就食晒2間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排好多人喎，唔想等喎，咁都可以直接去 App Concept。咁佢嘅吉列蠔係真係做得好出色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唔講咁多啦，我而家要即刻去血拼先啦，拜拜。